可以係電子嘅，即係佢電子，譬如你整個 PowerPoint 咁，你咪打上去咯。咁你影相每一張相嘅背景都會有學校名啊，又係第幾屆畢業生啊嗰啲字啊。咁如果唔係咧，老土嘅咧，你去飲酒都見過㗎啦，即係你啲親戚朋友結婚啊，佢咪會有一啲整埋揾嗰啲設計公司整埋學校名英文字，跟住係釘晒上去咯。咁因為呢個都貴嘅，即係呢個即係如果你揾人去做啊，揾人喺度砌埋上去嗰啲咧都貴嘅，即係都過千蚊。咁如果慳到呢啲人好啦，跟住咧就係音響器材，即係話每個音響器材夠唔夠長長一齊咯。咁我哋翻幾多個，即係幾多個廳啊？跟住就有冇廚位啦。即係如果咧酒店一啲人中意嘅嘢咧，就因為佢冇廚位，咁咧而且咧個舞台喺前邊咧好闊嘅，即係左右兩邊係好闊嘅。於是咧每一邊嘅角度嘅人咧望過去個距離都好強咯。咁邊啲係好嘅牆咧？就係好長方形啲啊！即係個舞台咧就喺個長方形嘅篤篤，好似我哋禮堂咁咧。跟住你坐喺個禮堂嘅最遠嗰位嘅時候咧，佢離個舞台好遠。但調轉，如果你話好似東江綜藝廣播咁嗰啲咧，萬幾人坐喺佢咧，佢咧因為好闊嘅關係咧，佢係大半裏邊包住咧，所以咧佢就唔會話佢離得太多。咁呢個即係可以考慮啦。當然，如果你話佢平價過咁多，跟住個樓底價嘅幾萬年冇所謂，但我覺得4年因為我咧即係有時候等啲我都可以寫俾你睇。咁咧就係佢連三文魚都冇咯，即係我覺得幾嚿水，即係幾嚿水啦。三文魚都冇，淨係食下嗰啲小食佢嘅咯，即係譬如腸仔菠蘿啊，或者我菜單嗰啲我可以即係我可以寄個拎俾你睇咯。咁跟住咧就包唔包嘢飲啦？咁有好多時咧食自助餐咧，包你出嚟好多嘢飲嘅，凍檸茶嗰啲嘢啦。咁另外咧就係嗰個buffet裏邊嘅嘢飲係任你免票嘅嘢飲，包括乜嘢？譬如我上屆嗰啲咧，佢就係生日飲。咁你知啦，你去到玩嘅都係嘢食嘅，唔係食咁多咯，但係飲嘅可能會多咯。咁佢就係飲咯，但係有一啲咧好衰嘅，有啲咧係限一杯嘅，一杯即係一杯嘢飲之後咧，跟住就再加嘅話就要再計錢。所以我覺得咧，如果呢個飲品嗰度咧，佢可以無限，即係其實講真嗰句，我哋又唔係要酒精飲品貴得幾多喎，但係嗰啲佢想即係揾多錢咧就會咁咯，即係我想係真係要係飲飲飲食嗰隻咯。你自己想象一下，如果你去放題嘅時候，酒啊不嬲都唔會你放題㗎啦。咁但有啲都會嘅，我去過校長燒肉啊，有冇去過校長燒肉？佢嗰間咧，佢就會係啤酒嘅啤酒嘅，不過咧佢就限你個半鐘頭，你喺時間上嘅數唔同。但係如果譬如講我哋去自助餐食嘅話，最少2個鐘啦。你做儀式都一段時間啦，玩遊戲都一段時間啦。即係你做儀式玩遊戲嗰啲都要8、9個字啦，係咪先？咁你諗住玩嘅話，梗係有啲嘢做下，係大家一齊知道意思㗎嘛，唔係你有你食我食咁跟住就係要包假日啦，千祈唔好有啲唔能夠預算嘅，原來600蚊係一個價，跟住每日再加多60蚊嘅街服務費咁樣。係啦，咁問咗啲基本嘢先至再問詳細。咁李阿 Sir 去過幾多次啦？即係佢點解中意嗰度？除咗價錢平之外，仲有好多嘢咯。我自己咧覺得咧，我好中意食三文魚。我覺得有三文魚係會好多，就算冇新鮮三文魚，都最少有醃三文魚咯。即係有啲壽司啊，你壽司就係得醃嗰陣嘅啫嘛。你去魚上啊，去嗰啲爭鮮嗰啲啊，都係3、4蚊一嚿嘅啫嘛。
咁你最少即係有啲叫做你哋中意食嘅嘢喺度，就唔好下下都整係黑松露嘟嘟嘟一陣嗰啲火水味